大家好，我係大頭文山，歡迎收睇《山係咁行》。知唔知我後面嘅呢一塊鹽田喺邊呢？就係位於西貢嘅鹽田梓啦。咁其實西貢嘅鹽田梓咧，距離西貢碼頭咧只係15分鐘嘅船程嘅啫。星期二至日咧都可以嚟到㗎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而呢度咧就係客家啦，加天主教文化嘅一個小島啦。究竟呢度有啲咩玩呢？日語教我嚟啊 ！Let's go！ 今次我哋要去嘅地方係鹽田梓，長度大約5至6公里，預計時間係3至4小時，難度係1星。我哋先乘搭港鐵去到彩虹 C2 出口，上完斜路之後，原本想乘搭1A 小巴㗎，但係咩原因令到我哋轉搭巴士呢？我哋而家咧就轉咗去搭巴士，因為頭先小巴咧1A 小巴排得超多人啦，咁仲要咧係咧駛過嚟嘅車其實都係 full 晒，咁所以我哋而家咧就去搭92巴士啦，咁啊等一等啦。上車之後，我哋就俾咗7個2，之後咧就乘搭去到總站西貢碼頭落車啦。落車之後，嘆完一個早餐，我哋就去到通記酒家對出嘅位置買來回船飛，價錢係70蚊一位。船票已經包含咗參觀鹽田、文物館以及教堂嘅費用。至於船期方面，大家可以參考以下嘅資料。到嚟啦，終於都啱啱好，應該仲有5分鐘就開船。今日買咗2張嘅鹽田梓來回飛，仲有個貼紙啦。呢個咧就係去唔同嘅地方咧就可以入去呢個場館嘅。好，我而家唞唞先。雖然係星期日，但船咧都唔算好 full，而船程只係15分鐘咋。我哋咧而家啱啱落船啦，啱啱到咗鹽田梓啦。原來咧呢度咧都有咧呢個獨木舟啦，同埋咧就有板玩嘅。後面俾大家望去晒啦，係啦，都好多人喺度玩緊啊。咁我哋直行啦，咁就前面咧就已經見到一個咧叫做鹽光嘅保育中心啊。咁天氣都有啲曬啦，咁所以咧都真係要搽一搽防曬啦。鹽光保育中心由村民同埋義工所組成，喺2011年成立，負責推廣同埋保育鹽田梓村嘅文化同埋歷史。中心仲會售賣由鹽田所製嘅產品，好似係浴鹽、肥皂之類，大家不妨買翻啲嚟留念啊！咁呢度咧都有啲茶座噶，咁所以咧大家咧如果未食嘅趕船咧，咁大家都可以喺度食下嘢啦。係啦，咁呢度咧都有啲茶果去賣啦，或者咧係一啲珍珠雞糯米雞。咁呢度都仲有嘢食嘅，同埋咧佢呢度咧有一個咧叫做柴火土窯雞咧，其實咧都係出名嘅。好，跟住咧。咦，唔開啊呢個！咁咧，其實咧呢度咧有一個地方啦，叫做聖若瑟小堂啦。咁其實呢度非常之出名噶。咁但係咧佢就地盤施工咗啦，咁所以我哋去唔到啊。咁我哋繼續一直行啦。你記唔記得我哋上次咧去嗰個雞澳鴨洲啦？跟住又係咧天后宮咧又係施工緊啦。點解？咁而家就係去一個少年軍訓學校由此路。係啦，故鄉茶文物陳列室係啊，呢個咧其實係唯一間學校嚟嘅，好想入去啊！點算啊？好失望啊！好跳，去咁其實咧，暫時嚟講咧都係行一條小山路啦。咁啊，行開山嘅我暫時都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一條小路嘅，咁其實佢四圍都有路牌嘅喎。哇！呢度有埲靚牆喎，好睇下呢埲靚牆係講咩嘅先？萬物相連，願你受讚頌啊！有陳志明神父組，我哋可以入去啦。陳志明神父喺1979年晉升為神父，服務香港天主教教區，為第8代鹽田梓原居民。佢出生喺天主教家庭，雖然並非鹽田梓長大，但佢嘅長輩們都喺呢度成長。而祖居見證住佢嘅家族孕育出多位神職人員，獻身教會服務。咁咧，我哋咧就去活泉井啦，10米啫。咁我哋咧而家繼續一直向前行啦。咁其實咧，鹽田梓咧都比我想象中少人啊。咁我撇除咧，因為我哋其實係都成12點先搭船啦。咁其實架船都冇坐滿嘅。咁同埋咧，我覺得其實咧嚟嘅船都好多，因為咧佢係2至日㗎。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平日嚟都 OK， 因為其實好多郊外嘅地方咧都係星期6日咧先至有船啦。咁但係鹽田梓就唔係啦。咁我哋咧已經去到活泉井啦，就係咁嘅。咁其實咧佢咧係1960年之前咧，咁鹽田梓咧就係一口嘅活泉井啦。咁就係為全島嘅200幾位村民咧提供飲用同埋咧洗嘢用嘅。咁啊，其實佢都真係曾經陪伴過啲居民咧，就係咧度過咗咧
上世紀60年代初嘅大旱嘅。咁而家咧，即係點講咧，已經咧300幾歲啦，呢個活泉井，咁已經成為咗咧全香港咧最後一口嘅供水井。好曬啊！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係舒服過吉澳鴨洲嘅。咁我見到呢度有條路咧係人工過嘅喎。講解多少少啦，咁其實咧，鹽田梓咧其實就係客家啦，再加呢個天主教咧嘅一個小小嘅村莊啦。咁啊，之前其實已經係冇乜人嚟㗎啦，不過咧就因為重建翻啦，咁所以咧而家就成為咗一個咧遊客可以嚟嘅一個地方啦。咁而家繼續向前行，俾大家睇下前面嘅路先。咁咧而家有個分岔路啦，一係就直行，一係咧就向右啦。咁你見到攝影師哥哥已經揀咗向右啦，原因係因為咧一直向前行就係村墓地啦，咁所以我哋咧就轉右。咁我哋繼續一直行啦。哇！我哋行咗一半咯喎。係啊，所以我哋分分鐘其實4點走都 OK 嘅，我覺得。咁我覺得咧呢一個地方咧，就觀光嘅時間咧，其實咧係相對地短啦。咁所以咧，可能2、3個鐘已經行完㗎啦，都唔使啊，分分鐘。咁我哋繼續向前行啦，上去啦。沿住斜路上去，你就會見到有個艇，而上面咧仲可以睇到一片大海，係咪令人心曠神怡呢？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繼續咧繞住山路一直上去啦。呢度都有啲 BBQ 路啊嘛，慢慢沿住小徑行啦。哇，上面有個塔啊，我哋。咁咧，我哋嚟到雙子亭啦。Hello， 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嚟到雙子亭啦。咁其實雙子亭咧就由2個亭組成啦，亦都係鹽田梓最高點啊。咁呢度咧其實咧可以飽覽到咧鹽田梓周圍嘅景色啦，兼且咧仲可以睇到咧滘西洲嘅景色啊。不如而家咧再俾大家睇下啲景啊！哇！喺雙子亭 hea 一 hea 咧真係好舒服啊，仲有啲微風添。哇，好正啊！跟住遠處咧見到人咧喺度開緊船 P 啊，好想落去玩。但係冇帶泳衣，傻。好正啊呢度。咁而家咧我哋咧就去咧鹽場啦。咁咧我哋咧就想講呢個點半啊。我哋一直落斜路，跟住指示牌轉右，之後咧就一直行啦。仲10分鐘啫。趕唔趕得切啊？哇！咁今日咧真係算係好少人，好少人。我完全唔覺得今日係禮拜日咯，好驚訝！我覺得今日一個旅遊景點，但係冇乜人，都唔錯啊！仲要好天氣啦，希望好多位置都唔使同人逼啦。之後我哋經過一片紅樹林，經過小路，終於咧就嚟到鹽田啦。好啦，咁我哋咧而家咧就入去啦。咁啊，大家咧記得咧入嚟嘅時候咧要 show 翻咧你嗰個貼紙啦，即係呢個啦。貼紙可以俾你睇。好，呢度係啦。好。温度正常。OK。鹽田梓為香港碩果僅存嘅鹽場，極具文化價值，曾經喺2015年獲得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亞太區文化遺產保護獎嘅傑出獎。而呢度亦都有指示牌去講下鹽業史㗎。咁我而家咧就已經嚟到鹽田啦。咁其實100幾年前咧，呢度嘅村民咧就以咧曬鹽為生啦。咁而鹽田梓呢個名咧，亦都係因為呢個鹽田咧而得名噶。不過咧鹽業咧就開始式微啦，咁所以咧就日久失修啦。咁到2010年咧，咁呢度咧就開始咧去重拾翻而家咁嘅模樣啦。而呢度定時定候咧都會搞一啲咧就係咧曬鹽嘅工作坊。咁雖然咧今日咧就冇導賞團啦，不過咧呢度嘅職員咧都有介紹到點樣去曬鹽啦，同埋俾咗啲實體嘅鹽我睇啊。咁我都覺得獲益良多㗎。另外，傳統嘅人工曬鹽過程都唔容易，海水必須要引入到去鹽田，再經過大約2個星期蒸發而結晶成為鹽。陽光普照同埋高溫天氣都有助加快整個蒸發嘅過程。雖然呢種傳統曬鹽法冇辦法大量生產，不過就能夠產出高質嘅海鹽啊！而家真係曬到爆，啱啱就去完呢個曬鹽嘅位置啦，鹽田啦。咁而家我哋諗住去條橋度啦。哇，今日好曬啊！咁我側邊其實都有一個係種植嘅地方啊，咁都有介紹到一啲唔同嘅植物啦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哋就去玉帶橋啦，咁啊70M 啫。睇到路牌轉咗，就往玉帶橋邁進，落樓梯，終於都到咗啦。哇，係咪就喺呢度啊？哇，我哋到咗玉帶橋啦！玉帶橋建喺上世紀50年代初，連接鹽田梓同埋滘西洲，就好似一條橋，將海界開兩邊，景色遼闊。唔
唔少人都會坐喺堤壩迎風望海，同三五知己輕鬆一下。咁而前面呢，就係鴨西洲嘅高爾夫球場啦嘅範圍啦。咁因為我哋唔去呢度啦，咁所以我哋就喺度止步啦。佢都係有講到話嚴禁再行噶啦。距離船程仲有45分鐘，梗係要去小店嘆翻嚿菠蘿冰，以及飲翻啖菊花茶先走啦。另外小店出面有間小屋，彩繪玻璃上面有鹽田梓村民昔日生活嘅難忘事，包括鄉村面貌同埋嫁娶嘅習俗等等，都係反映住當地嘅歷史啊。咁距離10分鐘就上船啦。咁啱啱工人員就收咗我哋嘅船飛啦。咁大家記得啦，船飛咧就一定要帶翻嚟啦，因為咧係來回船飛嘅。咁而家咧我哋就開船啦，翻去西貢碼頭啦。咁就完成咗我個鹽田梓之旅啦。不過有啲失望嘅地方係咧，有3個景點去唔到啦，包括咧就係咧。原本咧一落船咧會見到一個七彩風鈴啦，但係因為咧工作人員話今年咧有颱風咧就吹冧咗啦，所以咧就冇咗啦。另外咧仲有咧文物嘅展覽館啦，同埋小教堂咧亦都維修緊啦。咁所以咧今次介紹咧相對就少咗景點啦。不過唔緊要嘅，11月咧佢會有一個藝術節啦，到時咧就應該會重現翻噶啦。係另外咧，其實我今次嚟咧我都會覺得咧係相對比較輕鬆嘅一個外島啦。點解咁講咧？因為其實佢真係距離咧西貢嘅碼頭咧只係15分鐘嘅船程啦，同埋咧我真係今次咧。其實我今日係遲咗起身，我今日9點起身啦。咁相對咧，可能對比起例如係東平洲啦，或者係一啲雞樂鴨洲咁樣啦。咁其實咧唔需要太早起身啦，同埋咧佢遊覽嘅時間咧都係少啲嘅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呢個景點咧，其實咧都係for你咧去輕鬆去旅遊嘅。中意我影片嘅朋友，記得 like 同 share 呢條影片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， 然後撳埋隔離嘅鐘仔，以後一有新片嘅話就第一時間通知你。仲要記得 follow 我嘅 IG，like 埋我個 Facebook。下集山係咁行，再見啦，拜拜。